其實係咁嘅，Blackwater 嘅老闆咧，好睇得起我，所以俾咗個特別任務我。佢知道呢排呢度好 hit，所以想我將光明大廈改裝成為 Blackwater 嘅平民版分公司。哦，你知道堅叔有病，所以請佢提早退休，跟住就頂咗佢，將光明大廈變做黑水作業，係咪啊？喂，講真啦，堅叔年紀都真係唔細㗎啦，身體又唔舒服，你擺佢一個人喺個咁差環境嘅地方自己住，你都唔放心啦。咁你直接同堅叔講咪得咯。咁易就好咯。堅叔咁憎 Blackwater，點會睬我啊？同埋，其實我得返1個星期時間嘅啫。1個星期？所以其實我已經諗好咗令堅叔退休嘅攻略，要擊潰堅叔咁強悍嘅男人，一定要從佢嘅身體同埋心靈上作出全方位、平面而立體、密集、軟硬兼施嘅戰術，擊潰佢嘅自信心。其實我已經諗好咗 A、B、C、D plan，啊 E plan 都有埋，但係就係 plan 漏咗，有你呢個死蠢嘅出現。唔蠢，我可以幫你喎。不過咁啊，我要1樓㗎，因為咧，我想喺光明大廈嘅1樓開一間法國皇室御廚嘅私房菜餐廳，名我都諗好㗎啦，叫做 So and Fresh。M and Fred， 好唔好聽啊？我咁大個仔都未聽過啲咁嘅法國餐廳啊！喂，你咪又俾人？喂，你想唔想合作㗎？想嘅話就冇問咁多嘢。Bien， 咁講得未啫？啱啱去儲物房啦，做咩啊？其實頭先咧，我喺儲物房係想打開個小腦簿，揾翻張屋契。屋契？咁堅叔講過㗎嘛，阿爸話將當鋪嘅業權分咗俾我哋3個。但係我由細到大，從頭到尾，我都冇見過張屋契喎。所以話張屋契可能根本就唔好存在過，又或者張屋契嘅受益人嘅名可能係得我同你。咁如果係真嘅話，咁我哋就可以請堅叔提早退休。咁其實我唔係冇諗過嘅。堅叔退休之後住邊呢？我有揾㗎，我真係有好努力咁揾㗎。嚟你睇下，係全香港最貴最靚嘅老人院。我都想佢住得舒服㗎嘛。咁到時老人院嘅錢記得預埋我。咁梗係啦。咁我哋一定要揾一間係最大、最靚、最舒服、最靜嘅房俾堅叔。嗱，要嗰隻咧一打開門，哇，出面就有個花園，哇，鳥語花香啦，即係聽到啲雀仔叫啦。接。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唉，返歸。咦？堅叔咧？係咪入咗房啊？有客喎。堅叔有客啦！堅叔。有客，但係堅叔唔喺度，咁點算啊？堅叔唔喺度都未必唔好嘅，見客啫，有幾難啊？咪當係證明自己嘅機會咯。今次嗱，我哋2個一量一度，我就唔信有啲咩可以呃到我哋。堅叔成日都話夜晚有啲古怪人嚟當嘢噶嘛，我就睇下你有幾怪，對付啲刁鑽客人，我強項啦。Let's go。
我冇睇錯啊嘛，係人嚟啊嘛。人嚟㗎，快鏡見到佢㗎。小姐你好啊，想當幾多錢啊？小心啲啊！最需要部 L3未搞掂，不過 OK 嘅。我睇佢個款咧，90%都係流啊！喂，你靜少少當幫手得唔得啊？唔使急，唔使快，但係最好下一秒就搞掂咯。你長氣啲都講句啊嚇！一陣間佢無論做啲咩都冇影響你自己嘅股價，知唔知？係得啦，15,000啊！喂，咁佢影得響啊，15,000最盡㗎啦。小姐啊，呢粒石咧2卡半，手工唔錯嘅，但係應該係人工培育而唔係天然嘅，同埋側邊啲碎石都花花地。咁啦，一口價16,000，好冇？如果你 OK 嘅，我叫同事俾張當票你。小姐啊，16,000元正，麻煩你身份證啊！小姐，你唔好喊啦，都影響唔到我哋判決㗎，我哋係 professional 㗎嘛。吓？經書呢？你識經書㗎？我兩個同事搞錯咗，想當幾多？盡當啦。45000啊！ 45,000？呢條係3卡天然藍寶石，18K 白金頸鏈，同埋車工都唔錯。睇嚟睇去都唔似係人工培育咯。45000呢個價錢好合理，冇一啲都冇。堅叔啊，佢就咁走咗啊？客人嚟問價好正常嘅，我教過你哋㗎啦。客人一入嚟，一聽佢腳步聲，你就知道佢係當嘢定係問價，價錢都未定好，開咩當票咧？對唔住啊！頭先嗰係熟客，隔幾日嚟一次㗎啦。條鏈係佢男朋友送俾佢，但後嚟佢男朋友失蹤咗。